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BS 啊。咁今次就空一包最新嘅 BS33代烈火傳03啦，第3張嘅，咁未開封過啦，完全未開封過嘅，冇自製啦。呢個就係掹出嚟整到啦，係啦，仲未開封過嘅。咁而家立即開封啦，未開封過，係啊，而家立即開封。咁就中咗戰國6武將啦，係啦，咁就藍 X 嚟嘅。咁就今次嘅收穫就係呢張啦，係啦，咁就做夠極添，係啦。咁而家就出咗33代咧，所以就而家係發售緊33代嘅一盒卡啦，咁樣係啊。咁就眼前所見2盒啦，現貨呢度係啦。咁咧而家就有啲優惠帶俾大家嘅，當向我收卡收滿100蚊咧，就會送呢一隻嘅紅色卡包啦。咁就係啦，咁當買滿200蚊咧，或者買一副 DAP 嗰啲咧，就會送一包呢一隻嘅卡包啦，就係 SD03嘅卡包嚟嘅。呢一隻咧就係 BS31代嘅分支出嚟嗰啲卡啦 ，CP 零幾嗰啲啦，係啦。咁就總共有呢度紅色卡包總共有7包嘅，咁黑色咧就總共有3包。咁名額咧總共都係得10個嘅啫，咁就先到先得啦。咁當想向我收卡咧，就喺下面留低你嘅電話咧，就會有專人通知你㗎啦。咁就今次嘅開封係咁多啦，訂咗 like 我啲片啦，我 Facebook 好，拜拜。